相信大家都聽過塔羅占卜係一種能量交換，咁呢樣嘢係點樣運作嘅呢？當我哋遇到一個問卜者，佢遇到一啲人生上嘅困惑或者問題嘅時候，佢好想透過另一個人，例如占卜師，透過塔羅牌去幫到佢，可以俾到一個答案或者方向佢嘅時候，佢嘅能量係一種比較向下或者係帶有負面嘅狀況。當占卜師嘗試透過塔羅去俾佢一個方向或者答案，就好似將佢喺呢個負能量漩渦入面拉翻佢出嚟咁樣樣。大家都可以嘗試去想象呢個情景。如果占卜師做得好嘅話，就好似將一個人喺黑暗當中引導佢見到前面有光明嘅狀況一樣，係一件好有意義嘅事。所以當問卜者有需求，而占卜師又幫到佢，喺呢一刻能量交換就產生咗啦。因此我哋成日話塔羅占卜幫到人嘅話，係值得付費用嚟補償翻呢一種嘅付出㗎。咁我哋同學上堂嘅時候，免費幫人占卜又點計呢？因為同學要累積經驗，同埋得到問卜者回應，過程當中會得到好大嘅學習同成長。所以只要問卜者每一個都有認真俾回應同評分，我哋同學其實都係一個好好嘅能量交換，對同學嚟講會比純粹錢更有價值。關於占卜同能量交換，你有乜嘢睇法呢？歡迎留言追蹤我嘅專業加 inbox， 可以獲得免費塔羅電子書一本，只需要150蚊就可以體驗實體塔羅工作坊，學無需死記牌義嘅超準占卜。報名 Level 1課程，甚至完成3個 level 嘅課程同作業，就可以獲得香港專業塔羅協會認可占卜師證書。快啲 WhatsApp 51164824或者66327332報名啦！歡迎追蹤我香港專業塔羅協會會長 Manny 嘅 IG， 獲得更多塔羅知識。上堂見。